石 Sir 真係要去？你前唔去唔得㗎嘛？真係要行到呢一步。有個網友啊話我3日做嗰個節目全部都係同一件衫。我哋雖然人工少、待遇差，但係唔可以失禮人㗎嘛。今日呢，我哋帶你去東涌買衫。冇錯啊，石 Sir，我哋仲要繼續用真相守護香港噶嘛，絕對唔可以失禮人嘅。Hello，我係石。阿水秋，我係石生。最近彭博社咧就報道話，美國國務院嗰邊有消息咧，就係話佢哋國務院已經即係考慮緊啦，就係點樣係針對香港嗰個聯繫匯率啦。係啦。咁所以好多人咧就會擔心即係港幣嘅問題咯喎。冇錯，佢哋而家喺度做緊，即係點樣咩時間用咩方法，係咪有咩效果啊？或者係想達到乜嘢嘅效果？佢哋而家喺度研究緊，我知道。之前咧，美國嘅財長已經開到口喎，就考慮咧就係限制香港嘅美金進出啦。係啦。咁而家彭博社又出呢個消息，嗱雖然唔係官方啦，咁我就喺度諗啦，嗱譬如啲紐約時報好、華爾街日報又好，呢啲彭博社等等啊，喺美國嘅一個啲知名嘅傳媒啦，咁當佢哋收到呢啲所謂嘅風啊，即係嗰啲不具名嘅消息人士啊等等，其實會唔會咧就係美國官方用呢種方式嚟特登釋放一啲非官方嘅信息出嚟？即係聰明，一定係咁嘅。咁用嚟係咁樣嘅。用嚟咧警告咧，就係一啲人或者係試水溫嘅一種方式。冇錯，佢都想通過呢種方法咧，即係俾大家知道我大概要做咁樣嘅嘢。咁啊，如果咧，好似喺美國，佢有好多財團噶嘛，有好多公司啊，佢有秘密嘅喺香港有好多資產啊，或者有咩財富可能受到損失，可能會咁啊，你要去同政府講咯。你話咁啊，佢會同你嘅即係同你討論點樣避免嗰啲損失，或者用咩方法，佢都需要你同佢講嘅。哦，即係而家收緊反饋嘅時候，當佢喺呢個非官式放風嘅階段啦，咁其實你覺得佢哋喺內部啊，政府內部已經討論到邊個階段咧？我諗咧已經討論到，我一定要做呢樣嘢，點樣做？而家係討論到呢樣嘢，係點樣做？用咩措施？幾大程度？嗰個節奏係點樣？時間點樣安排？點樣避免我哋更加大嘅即係副作用啊嗰啲？可能係而家係講到呢樣嘢，但係我就始終覺得佢一定會做呢樣嘢嘅，因為呢個其實係咩咧？係成本最低嘅，即係你係考慮咧，佢係同中國打緊仗嘅，個新嘅冷戰啊嘛。你話損失幾十億，真係好細㗎，幾百億好細嘅大佬。你真係如果打起嚟嗰時，因為喺阿富汗打咗幾萬億嘅，打咗嗱，而家好似喺南海個軍演啊，嗰2個航母喺度，一日乜嘢都唔做。幾千萬，差唔多1億美金嘅。哇！一日1億㗎嚇，唔使做其他嘢，飛機起飛一架一次。咁3個月咪100億？差唔多噶啦，好犀利㗎，真係㗎。咁即係譬如香港啲官員出嚟話美國即係譬如黨媒咧又話咩用美國如果咁做咧用石頭砸自己嘅腳啊咁樣。香港啲官員又話咁唔會嘅，因為咧咁佢自己會損失啊咁樣。但係佢呢個損失比嗰個損失少啊嘛！如果唔係佢俾你做大咗，你同佢打仗咁啊，佢到時好似阿富汗咁啊，都要打唔知幾萬億同你打咁啊，嗰時仲慘係嘛？咁即係其實而家佢哋放嗰啲風咧，某程度上佢喺佢哋背後啊，我當佢哋真係講真心話啦，我當佢哋先啦。咁佢哋背後係低估咗美國嘅對美國嘅決心㗎喎。佢又想安撫。其他嘅投資者同埋香港人，其實佢哋知道美國人一定會做呢樣嘢，尤其係中方嘅官員。香港官員我就唔知佢點樣諗啦，但係我知道中方嗰啲決策嗰啲官員咧，佢知道美國人一定會做呢樣嘢，佢只不過咧係諗住我有足夠嘅嘢可以同佢討價還價，到時我可以傾
傾翻啲嘢翻嚟嘅。貿易協議咯，仲有咩啊？仲有即係比較啦，因為佢覺得我攞翻香港呢樣嘢，我嘅得到嘅嘢，我係遠遠大於嗰個損失嘅嘢嘅，所以佢咪做呢樣嘢啦。但係佢攞呢個香港，佢唔係攞我哋始終講，佢唔係攞1000平方公里啊嘛，佢係攞呢個金融中心啊嘛，佢就想我唔理你點樣制裁我又好，點樣又好，但係我攞到翻嚟呢個國際金融中心，呢個貨幣交易中心，呢個人民幣嘅離岸嘅結算中心，我攞翻嚟嘅之後呢，我可以全部控制呢。我個好處係遠遠大於你咩制裁我啲官員啊，唔幫我做啲生意啊，嗰啲都唔算乜嘢嘅。但係所以美國人佢點樣同你鬥呢？就係將你呢個國際金融中心將佢變到唔係國際金融中心，因為你冇咗嗰個匯率嗰個掛鈎啦，你又冇咗你離岸呢個價值啦，係咪先？係，我哋可以咁講啊，除咗打擊呢個國際金融中心呢樣嘢啊，除咗呢樣嘢，其他任何嘅措施啊，其實都打唔同，冇用，都係比較起嚟都係好細。台灣有一個就秘密消息就係話咯，就係話佢咧中共軍咧就一定會做啲嘢先嘅，因為佢咧係喺嗰個即係佢會避開個戰爭嘅，但係喺再埋到身就係啦，埋到身咧佢就即係埋身到身之前咧佢都要做啲嘢嘅，但係就會即係比較溫和少少嘅，但係到真係開打佢就會避開嘅咁啊。呢啲以前香港電影講啲黑社會打交嗰時成日都有噶啦，冇走啊！攞刀咁樣，冇走啊！你聽到啊？唔好走啊！你睇得到啊！你有本事你就咩啊？有本事你唔好走啊！但係真係打嗰時咧，就唔會做。唔好意思，肚痛啊！下次再嚟講。去廁所先。如果唔係我而家肚痛去廁所，我你死梗㗎你。好似咧好新鮮熱辣咧，就係李嘉誠啦，喺倫敦會起一個千億係嘛？就起一個香港城。呢個真係好好玩啊！其實我嗰次同其他朋友喺度傾偈，我就話：哇！而家好多國家好似嗰個禿鷲啊，即係嗰啲鷹啊，睇住香港，因為香港人咧好肥啊。香港人即係想食，係想佢唔係食啦，我即係講呢個形容咁樣啦，即係話虎視眈眈。係啊，因為香港人真係好肥啊！你3尺又有錢。又聰明，又靚，即係佢做嘢啊！香港人做嘢好勤力，即係好同其他國家可能地方人唔同啦。即係佢唔係攞福利嗰種心態。係啦，因為佢李嘉誠呢一排咧，唔係呢近年咧，都係喺歐洲投資比較多嘅，所以佢同英國啊、同歐洲嗰啲地方，佢可能知道係香港啊，會好多人可能會行去歐洲，尤其係英國。睇中個商機，係啊，即係以為佢係想吸引香港人去嗰邊。我相信都係有呢個意思嘅，有呢個意思嘅。即係之前喺加拿大好似溫哥華同埋多倫多嗰邊咧，有一啲即係最開始有啲好多香港移民去嗰啲樓啊，嗰啲樓盤啦，好似都係李嘉誠搞嘅最初嗰次，所以不過佢而家叫佢係。香港城咁又係而家呢個比較敏感嘅時機係咪？所以就變成咧大家比較關注啦，可能。但會唔會有任何政治不正確，或者係即係政治層面上你點樣分析呢樣嘢？佢不嬲都政治不正確㗎好多地方，所以咪人民日報定邊個黨媒咧話佢不要讓李嘉誠跑了。係啦，我覺得佢係始終係，因為佢係喺香港賺到嘅錢嘛。我睇即係飲水思源嘅意思咯，都係即係到呢個咁樣嘅時間，可能想幫翻下香港人，我覺得係咁。國殤日佢個長江都唔掛黨旗啦，而家。係咯，佢都唔掛嗰個5星旗，點知啊？即係李嘉誠咧，係對中共政府其實係有好多失望嘅，因為佢過去嗰幾年啊。佢好似係中國大陸賣佢啲項目比較值錢嗰啲項目，同埋將啲資產移去其他地方，加埋
成千幾億嘅，哇，好多，所以佢都走得差唔多啦。佢如果即係佢賺咁多錢係幫下香港人，真係唔係好過分嘅啫。就係呢個叫做香港城呢個名真係有啲敏感喺呢個時間。哦，佢名都叫香港城。係啊，所以就比較好玩啊嘛。但係我覺得而家可能加拿大就緊張啦。因為其實我係咁覺得嘅，如果從商業角度嚟睇咧，如果你唔係因為呢個政治背景咧，你作為一個商業產品，你唔會叫佢做香港城，因為咁你局限咗自己嗰個客路啊。係啊，你如果乜啲新加坡人係咯，係咯，即係譬如新加坡人啊，佢覺得點解你叫香港城啊？你唔叫佢新加坡城啊？咁樣佢開地過咯，或者係啲西人啊，西人就唔想買啦。係啦，但係咧。另外一個角度講都可以嘅。你話香港而家變成一個全世界一個品牌，即係大家一聽到哇香港好喎。如果我係本地人啦，係英國人啦，我唔會想住入香港城咯。唔一定喎，你如果喺香港，如果我有一個小巴黎，咁你啊都可能想住嘅，你又唔一定喎。未必。如果周圍都係，即係講真，如果真係全部都係法國人咧，唔係聯合國如果法國人咧，我真係唔想，因為覺得自己係外面嘅人啊。OK，係啊。但係咁，你覺得係民族情義嘅，但係會唔會即係可能我覺得有啲人咧，佢就唔睇呢樣嘢嘅，即係純粹睇下嗰度好冇住啊、商機啊。不過我就相信咧，因為佢嗰個香港城啊，如果佢係講成咁樣咧，佢唔單止嗰啲樓好似咁樣，因為佢嗰啲商場啊、shopping mall 啊。同埋嗰啲好多嘢，即係比較都符合香港嘅習慣。係啦，冇錯啦。睇嗰入邊有茶餐廳啊，要有麵包鋪啊，要賣菠蘿包、蛋撻啊嗰啲嘢，蛋撻、雞蛋仔，有牛油啦，冇菠蘿。即係係啊！如果係我係住喺啲地方，我就算我唔住喺嗰度，可能每個星期我都要去飲茶啊，買啲菠蘿包啊。一個星期一定要去幾次嘅。佢嗰度講下廣東話啊。係啊，冇錯啊。法國啲人成日問我嘛，因為佢哋唔係幾信啊，英國人唔係好信我係香港係中國人嚟嘅，因為佢哋嗰邊因為香港人即係南方人啊，比較細粒啲。我咁大隻嗰啲，佢哋覺得哇邊度有？佢話You don't look Chinese。佢哋直接咁講嘅，佢話蒙高利人。佢真係咁講啊！佢話我係北方嘅中國人，佢話蒙高利人。最近外交部部長王毅啊，就開口咧要同美國傾喎，咁樣仲列咗幾點樣傾，有啲 detail 出嚟咁樣。但係我就唔係好明啦，呢度兩樣嘢。第一咧就係話。中共真係興咧，不嬲就行開就靜雞雞傾呢條路線嘅。咁點解而家大聲揾個外交部長出嚟公開咁話要傾？咁好難睇嘅喎，即係擺到明一種求和嘅姿態啦。中國外交部咧好奇怪，佢同講呢啲外交嘅問題嘅時候咧，佢哋係好似係國防部咁樣去講嘅。戰狼式嘅外交。係啦，要打要奉陪到底啊！啲咩搬起石頭又咩打自己腳嗰啲。你自己心裏有數啦，嗰啲字眼咧，嗌交字眼嚟噶嘛。到而家佢都嗰啲發言人都係咁講嘢嘅。不過呢個就好奇怪嘅，因為你外交部咧本身係呢個工具係大家係即係。白鏈嘅係啦，白鏈嚟噶嘛，所以而家可能我就知道外交部咧係俾北京，即係俾習近平嗰邊咧係鬧咗嘅。但係鬧完都係嗌交嘅喎。係啊，冇錯，但係起碼係呢個點講啊？呢個王毅咧就而家咪做得好啲啦。可能佢哋諗住啊，即係有啲人。去鬧交啦，係咪？但係起碼係啦，起碼有一個人扮下白臉啊嘛。哦。我唔覺得即係黑又係佢，白又係佢咯。係啦，我唔覺得咧，就係呢個中國外交部啊，咪加埋呢個部長啊，王毅係有乜嘢可以決定嘅權利？即係而家中國。佢傳聲筒嚟嘅。係傳聲筒嚟嘅，所以佢而家。即係好可能係北京咧叫佢話你唔好啦，你睇下有冇
即係挽回嘅一個可能性啊、空間啊，揾多啲空間啊，大家傾下啦，唔好即係搞到咁樣。點解佢唔靜雞雞做咧？好可能因為而家對美國呢個問題，佢已經唔係一個單獨對呢個政府嘅問題。哦，佢想即係影響，因為美國選民嘅問題啦。佢仲有除咗選民之外咧，佢仲有好多智庫啦，同埋你就算傾啊，你都同政府傾，你唔知道。我諗到一樣嘢11月之後係邊個政府，你都未知。我諗到一樣嘢喎，咁其實我覺得就係咁樣。如果你咁講咧，我能夠理解啦。咁但我覺得咁樣，佢應該碰過壁啊。如果推論件事啦，如果佢去到呢個位，而中共佢不嬲做嘢嘅方式咧，就係話佢應該靜雞雞傾過，而覆返佢個人咧。即係有可能華爾街啊，有可能係美國政府嗰邊嘅國務院嘅，佢自親佢嗰啲人啦，就講冇辦法。而家呢個情況唔係某個官員嘅問題，或者 Donald Trump 嘅問題，而係成個國家嘅民眾，佢係有呢個諗法，要係抗共。咁變咗就係話同中共就話，其實你同我哋傾都冇辦法，所以中共可能就咁要影響嘅係民心，所以揾外交部出嚟就放個軟話出嚟。可能係，因為上一次咧，其實上一次楊潔篪同蓬佩奧傾都係話要靜雞雞傾，但係蓬佩奧就即係冇應承佢，結果咧就美國有一個小嘅網站，有個小嘅就爆出嚟啦，就話中國打電話嚟，係啊，佢要打電話嚟，佢話要傾，咁啊蓬佩奧就應承佢咯，咪傾，咁兩個人喺夏威夷傾，就先咁樣，即係佢已經而家。同美國，佢應該做呢樣嘢咧，做咗好多次啦。所以蓬佩奧都話：我哋都唔聽佢講嘢，我睇佢做嘢。即係而家因為中文叫咩？聽其言，觀其行。即係美國人而家都係呢種態度，即係我冇興趣同你傾咁多。我哋以前傾，即係你應承嗰啲嘢，你全部做咗先。咁我哋再傾啦，係咪？而家即係大概係美國人對佢呢個意思，所以佢就不斷講都係要傾嘅，要對話嘛，係咪？只要係對話都係有好處嘅。呢樣嗰樣講，即係我覺得係表明咗而家中國同美國嗰個外交上邊已經喺僵持咗喺某一個地方，雙方係走唔到過嘅。因為咧，之前我哋咪報咧嗰個中共病毒咧，即係啲國家邊個親共咧，佢啲個感染嘅嗰個數字都幾高噶嘛。你講呢樣嘢真係有意思噶喎！國安公署喺香港一掛牌，跟住香港就爆嗰啲疫情啦，係嘛？所以你話如果免離瘟疫嘅話咧，係咪應該都要免離中共會，即係遠離中共會好啲咧？即係做咩退黨啊？我覺得係咯，我覺得係咪好啲啊？香港人都冇乜共產黨啊！但係好多其實都有上一代咧係即係戴個紅領巾啊，入過啲共青團啊，或者甚至共產黨再就行落嚟香港嘅。我真係想問你呢個問題啊！我喺連登嗰度都見到嗰啲人就問，即係話係你哋大紀元話嗰啲咩退黨嗰啲數字咧，根本都係假嘢嚟嘅。哇！你退咗3億幾啦，共產黨得9000萬人，你點樣退3億幾啊？你點解釋啊？你？佢哋未睇過個細節啊！其實退黨嘅意思咧係3退：退黨、退團、退隊，即係包括戴個紅領巾嘅人，同埋退休嘅黨員。咁呢3樣嘢、呢4樣嘢啊，夾埋退黨、退團、退隊、退休，咁夾埋咧，其實佔咗中國大部分嘅人㗎。官方話係14億人口啊嘛，但係嗰14億人口起碼都要10億人嚟嘅。即係以前其實我自己退黨唔少嘅，即係譬如我見啲朋友啦，佢啲爹哋媽咪啊咁樣咧，或者係啲識到即係啲集體活動咧，識到啲來自大陸或者係嚟咗香港好多年，但係大陸嚟咁樣啦。咁我就好多時同佢傾開偈咧，會同佢講清楚即係退黨、退團、退隊咁嘅重要性啦，同埋咧就係同佢講即係問佢有冇入過少先隊啊，戴個紅領巾啊咁樣啦。咁其實好多都有，大部分都有嘅。其實大部分大陸嚟嘅人咧，或者大陸遊大陸嚟移民嚟香港嘅人咧，都係戴個紅領巾嘅，起碼都，所以就會同佢哋退出少先隊咁樣咯。係咪呢啲係咩講法咧？係一定要退嘅咩？點解一定要退咧？
中國人咧就講視惡有報啦。咁如果佢係戴咗紅領巾，即係入咗少先隊啦。咁其實中共都話呢條領巾咧係啲咩佢所謂口中嘅烈士嘅鮮血啦，其實係殺人嘅血嚟噶嘛，即係佢做咗啲幫中共做事嘅人嗰啲血嚟噶嘛。咁其實你譬如你共青團同埋共產黨啊，等於咧就即係一個即係發一個誓啊，將你嘅生命啊獻俾共產黨，一生都為佢做事啊嘛。咁樣呢個其實中國人睇呢啲誓言咧係好犀利嘅，即係跟住你一世噶啦。咁變咗你一定要有一個聲明啦，即係好似對上天嘅一個聲明，就係我退出樣嘢，我唔同佢與呢啲邪惡為伍啦。咁樣係一個即係良心嘅一個聲明啦，亦都係你聲明作廢，因為之前嗰個誓言係作廢咗啦。係啦，之前嗰個誓言啊作廢啊，或者你入個共青團呢樣嘢作廢啊，同埋戴個紅領巾呢樣嘢作廢啊，咁樣就唔同即係同中共咧就劃清一界線咯。哇！你講呢樣嘢有意思嘅，即係我知道以前咧，我哋喺睇歷史啊，啲書裏邊講啦，一個人嘅誓言咧係好重要嘅。因為你可能睇嗰啲有啲西方嗰啲電影啊，美國嗰啲電影咧，就你發咗個誓，跟住你冇做到，跟住就好多即係後果啊，會有嘅，係咪？你之後咧，你要做咗你發誓嗰樣嘢，咁啊先至可以解脫到嘅，真係噶。我知道西藏嗰啲人都係咁講啊。之前佢哋話你唔可以隨便許願，唔可以隨便發誓，係因為你一發誓咧許願咧，你如果做唔到，真係要做啊！你如果做唔到，你好大後果嘅。即係佢咁樣講啦，因為我知道共產黨嗰啲都要咁樣發誓嘅，為共產主義奮鬥終身嘅，係咪絕不叛黨啊？嗰啲講嗰啲嘢嘅。咁啊，你做唔做到？如果做唔到，你好大劑㗎，好大麻煩㗎，或者係你要跟佢一齊咩㗎嘛？中共啊，佢咁多年嚟咧，就係害死咗超過8000萬嘅中國人啦。咁變咗，如果即係到上天要懲罰中共嘅時候，呢啲入過黨團隊嘅人咧，其實好大鑊㗎。所以就通常我見到啲識嘅人啊，可以傾到偈嘅人咧，我盡量都叫佢退嘅。咁向我手上退出嘅人咧，其實都超過50個之後，我就冇再計。我唔計唔到咁多個啦，其實好多，因為我即係能夠傾到偈嘅，有一個空間俾我嚟傾到偈嘅，我都盡量都叫佢退嘅。要起碼要作廢啊嘛！以前嗰啲咩誓言啊嗰啲，同埋我會同佢改個小名咯，或者個即係叫做花名啊咁樣啦，即係唔係叫花名，叫咩啊？嗰啲叫做我哋同叫花名，就叫名。係啦，嗰個叫個化名啊，咁樣咧，幫佢退咗，咁佢就亦即係佢唔需要話俾共產黨知，佢就譬如叫做阿陳平安咁樣啦。咁陳平安退出咗共青團啊、少先隊啊咁樣，咁變咗佢亦都係即係響佢都安全嘅，咁亦都係即係同上天就係一個即係斷咗同中共之間個誓言啦。我覺得最重要咧，都係一個叫做中國人嘅一個精神嘅覺醒，係呢個係最重要嘅。即係講俾大家知，你冇同嗰啲壞人喺一齊啦，係咪退出嗰啲壞人啦？呢個係最重要嘅，所以本身係一個精神嘅運動嚟嘅，即係唔係一個邏輯嘅運動嚟嘅。好，今日我哋時間又差唔多咯，係咪？兩位，三位，加埋我自己。咁咧，我哋咧就大家記住啦，我哋做少少呼籲啦。咁咧就好似我咁講啦，記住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啦，同埋我哋嘅新聞網啦，再加埋我哋有新嘅新紀元書刊咧，就係雙龍奪珠，咁咧非常之精彩嘅。咁咧亦都可以幫助你咧睇清而家香港局勢同埋世界嘅局勢嘅，係啦。咁咧大家記住咧，就每一個禮拜六嘅夜晚9點鐘啦，就收睇我哋個 super 版。快啲，乖。你搞咩啊？等我嚟。我嚟，你咁兩下得噶啦。嗱，你呢啲因為間係啦。哇！你咁快翻到嚟嘅？冇啊，諗住而家肚餓。我哋真係直播啊！係啊，直播緊啦！你等先，我校翻啱個鏡頭先。你直播埋呢個無聊嘅嘢，寫咗話我哋啊！冇啊！嗱，各位網友可能唔知啊，因為我哋啱啱拍完咧嗰個即係錄完嗰個 super 版，有冇搞錯啊？咁咧而家咧就等緊食飯開飯，係啦。咁咧我哋就咩話㗎？直播我哋食飯？係啊，應該唔緊要嘅。我諗住社長中意我哋呢啲咁 creative 嘅嘢㗎。咁啊，各位網友可能喺度
諗緊阿石 Sir 去咗邊啦？阿石 Sir 咧去咗，因為我哋而家間餐廳未開得飯住啦，所以佢就買嗰啲嘢俾我哋。我哋求其講啲嘢先啦。佢啱啱嘅有牛油呢啲係唔係呢個咧？就係啱啱石 Sir 經過一間鋪頭咧，就買咗啲嘢，跟住我哋就食住先咁樣咯。我啱食咗一個呢啲芝士味，咁啊當飲食節目啦。啱啱咧仲有前菜啊，前菜咧就好似類似呢啲係類似咩啊？粟米粒咁嘅嘢啊，種子嚟，總之就唔係花生啦，就可能仲有啲新嘢嚟嘅。謝謝 Happy Birthday， 生日快樂啊！非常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Rachel，Happy Birthday to you。要唱嗰啲美聲嘅，意大利嗰啲。Happy birthday。點解你唔驚喜嘅？我驚喜咗啊！有驚喜啊！我哋就恭喜啊！Rachel 18歲生日快樂！得啦。希望你啱啱有幫香港許個願。大家如果想送禮物俾我咧，大家就可以訂閱我哋嘅 Patreon 或者係大紀元咧，咁令到我哋大紀元蒸蒸日上嘅話咧，咁咧我哋就可以做好啲新聞啦。咁呢個就最大嘅禮物嚟㗎啦。最好嘅生日禮物。係啊，多謝。訂閱 Patreon 咯，大紀元新聞網啊！我見咧大台咧某大台咧佢啲飲食節目咧就真係好誇張嘅食得。我哋試下玩呢個啊！我哋咧就好似好滋味咁樣。首先大台咧就咁嘅，錯過啲。等下我等下。哇！其實佢好鬆軟啊，好有芝士味。食入去咧，好凍啊！芝士味咧係好濃郁㗎，同埋咧佢食到之後就甜甜嗰啲甘嗰啲茴香啊！所以真係好無聊啊！你而家。實際上啲文采好啲，不如你又試下，跟住講你啲文采出嚟，就臨陣翻首詩啊！考你文采嚟七步成詩，咩相煎何太急，你都應該得嘅。你知道我點解要翻香港？最重要嘅原因就係荔枝。荔枝。